低點變盤機會要嚟啦咩？中芯國際翻到反彈臨界點，係咪真嘅要升啊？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阿里巴巴追擊計劃，我係靚路。首次收睇我哋嘅影片嘅朋友咧，記得去地方康明小金投資有道嘅頻道，打開個鐘仔有更新先可以及時收到哦。咁喺講呢個巴巴之前咧，我哋一齊問一問大家，如果你揸住呢隻阿里巴巴嘅話咧，咁你買入嘅成本係幾多咧？係170啊、100蚊啦，定係幾多？歡迎大家留言去覆分，一齊分析下。咁喺上一期嘅影片咧，11月10號嘅時候，我哋講過巴巴嘅呢個股票，佢拉動個股指上升，要睇一個關鍵位，仲記得嘛？即係如果呢個位置可以收出陽燭企穩咧，就到170嗰個位。咁結果有冇咧？結果係有啲失望嘅即係回落翻落嚟嘅。我哋上一期亦都睇到呢隻股票咧，當時嘅走勢就係呢個位啊嘛，打到呢個位置佢冇嘅，佢反而收出呢條陰燭之後咧，就碌翻到0.618，今日嘅時候直接係打到呢個0.618嘅154.3，仲比佢更加低啲。之後咧升翻嚟嘅。今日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變盤日，係咪啊？我哋喺10日之前定係幾多日之前，一個星期之前已經提醒大家，今日就係一個變盤日。前面係跌咗落嚟嘅，到咗變盤日附近咧，就係一個重要嘅低點嘅可能性比較大。咁打到呢個位置之後咧，重新翻嚟嘅話，咁股票嚟緊又應該點睇？如果仲未加入我哋嘅金礦學習圈咧，可以去加入，因為我哋喺呢度咧都有公佈，我哋每一次提前公佈巴巴嘅下一個變盤日係幾多嚟嘅，喺我哋嘅金礦學習圈你睇今日又話巴巴變盤好準啊點樣其實咧你要理解佢，咁就可以用到佢，而且喺我哋今期嘅高手永遠贏在戰略嘅成套訓練嘅課堂當中咧，都同係講咗價量時空，今次咧講到量能啦。所以各位朋友咧，想訓練自己呢種量能嘅技能咧，打好你嘅股票基礎，咁歡迎大家去金礦學習圈嗰度咧去收睇嚟嘅。仲未加入，撳下邊嘅鏈接咧，自己可以加入。好啦，一齊講下巴巴呢個股票。咁巴巴呢個股票咧，佢嘅從資金嚟睇咧，今日嘅嗰個尋日3點半嘅時候咧，出現咗聰明資金，睇到嘛？而且呢一度粉飾燭係咩嚟嘅？粉飾燭係呢個股票嘅。即係短期資金嘅推動，然之後咧股票從呢度出現咗之後咧，後邊過咗1個鐘頭就慢慢升翻，到下晝嘅時候咧直接爆咗上去嘅。咁佢之所以可以係咁樣咧，我哋一齊睇下打開呢個股票嘅日線圖，我哋一齊睇下股票迎着呢個之前嘅平台位跌咗落去，反抽再跌咗落嚟，係吧？反抽一下就跌落咗落嚟，呢個0.618好支持好大咁而且係之前呢個平台位，即係呢一條10月17號同埋11月5號嘅低位嗰個平台如果你畫一啲圖咧，你應該去睇到佢係咁樣嘅呢個係一個下降收斂，係咪？然之後咧下低係一個咩咁樣嘅平台，咁好啦，而家就係一個就收斂嘅走勢啦打到呢個位置彈翻落嚟。咁但我翻落嚟直接好離呢個好近啦，所以嚟緊應該會有一個回落，回落係機會定係風險啊？注意睇呢個股票而家我哋嘅機構峰值位上邊，呢個峰值位係158.1，喺呢個位之上咧，基本上就係安全嘅。呢個就係呢隻股票嗰個走勢，而且佢上一次嘅時候咧，即係脫離咗呢個超買區嘅時候喺邊度？喺呢一度係10月10號嗰日最低位係160蚊嚟嘅。今日收市係162嚟嘅，亦都翻到重要嘅支持上邊所以股票可以話咧喺呢個位置形成咗一個咁樣嘅走勢啦，就係收窄緊嘅呢個平台位整理緊所以喺我哋啱先講啦，157蚊上邊啦，咁呢個股票就係 OK 嘅，就係如果你有咧，你持有淡佢啦；你冇咧，呢個位置適當做一做溝啲貨，但係你要注意防守位係不能夠被跌穿嘅，跌穿佢又翻到呢個平台位啦，又翻到呢個平台。後期我哋關注呢個資金可唔可以持續，即係嚟緊呢個資金你打
呢個股票嘅9988啊，佢嘅30分鐘呵，呢個資金嚟緊可唔可以持續？因為而家呢個錢仲係增加嘅，睇嘛，仲係流入嘅，所以股票回落翻落嚟係機會嚟嘅哦。呢個係短期嚟睇嘅。咁當然啦，啱先我哋講啦，嗰個防守位只要佢唔跌穿就 OK。下低呢個平台位咧153咧就係佢最後嗰個防守嘅位置，因為如果真係呢個股票突破咗咧，佢升嘅空間係比較大嘅，呢度大家一定要注意下，係咪啊？OK，咁我哋繼續睇下呢個係巴巴嗰個情形，再睇翻981啊，因為呢度個股價升嘅股票咧，係咪都係比較多嘅？981咧，其實喺呢段時間入邊，我哋上一期都有講過呢個股票嘅黃金分割率，仲記得嘛？黃金分割率嚟睇到呢個股票咧，即係你睇佢彈咗上去係咩位？0.80982.9嗰個位有冇穿過去啊？打到呢個位置係回落翻嚟嘅，又翻到0.618嘅。你睇啊，打開呢個9988啦，981啦，就係啱先我講啦嚇，呢個係0.809係嘛？0.809喺呢度嚟嘅，上翻去，然之後下邊呢個係0.618嘅位置嚟嘅，0.618嘅位置係嘛？然之後又分離，咁分離嘅呢個位置咧，你睇啊，股票跌咗落去反抽回落，同巴巴係咪好類似啊？大家覺得類似嘛？覺得類似嘅，下低留言區覆翻個類似啊。如果覺得唔類似嘅啊，就係你覺得唔同嘅，咁你覆翻個000啦啊，或者講出你嘅睇法都 OK 嘅。嗱，都係咁樣嘅走勢，而且咧嗱，上一次呢度嗱，紫色籌碼就 oversold 啊，超跌轉翻超賣啊，即係超跌脱離咗，就代表佢呢個反彈臨界點咧出現咗，即係咩價錢咧？10月11號72.5毫幾嘅呢個位啊，所以抽升咗上去，紅轉黃呢個係阻力係嘛？呢度喺呢度係阻力嚟嘅啊，就係紅色轉翻脱離咗呢個 overbought。然之後咧開始下跌嚟嘅，跌咗呢一段由紫色轉翻黃色 ，OK，從呢度開始係咪？臨界點喺呢度，跌穿又翻嚟啦。你睇呢一日係最低位係幾錢啊？11月6號最低72.8毫5嚟嘅，呢一日收市係72.6毫5，第二日咧73.2毫5，所以咧跌穿即刻又分離。咁今日咧收出陽燭企喺呢度，而且下低嘅峰值位啊仲喺下低嚟嘅，所以往上衝嘅呢個需求係有嘅，所以我哋都比較傾向於後期呢個即係呢個收斂嘅呢個走勢咧，係有希望被佢突破嘅呢個係可以見到嘅當然啦，前提必須要你呢個防守冇穿呢個係我哋要講嘅一個風險嘅意識咁之後咧，我哋都睇到佢呢隻股票啦，981佢嘅而家今日嗰個即時走勢當中咧，佢係30分鐘，哇！呢度11月5號出現咗2點半嘅時候，升到咗77.9蚊，11月7號嘅即係5號嘅2點半到7號嘅3點半然之後點樣就結束咗之前呢一段，後邊呢度就出現咗睇嘛，但係整體嘅中期資金係咪呢個中期資金一路係咩啊？減少係流出嘅，到咗最近你睇呢度。從呢度開始就有資金開始咩啊？入場，呢度更加多入場係咪？從呢度開始短期、中期資金都點樣啊？流入增加緊，所以呢一度咧係11月12號2點，尋日下晝2點鐘嘅時候，30分鐘然之後咧慢慢回踩下又升咗上去啦，資金持續流入所以呢隻股票咧有錢嘅推動，我諗呢個位置同巴巴一樣係有機會。喺呢個位置咧，去往上衝嘅呢個動作嘅只不過今日巴巴升得比較快啊嘛，所以佢就算回落都係好正常，大家都係意料之中嘅，係咪？如果你覺得我講嘅係有幫助嘅，都歡迎大家咧去咩啊？去訂閱 share 俾更加多嘅朋友收睇如果你有其他嘅疑問或者其他嘅睇法咧，都歡迎大家喺下低留言區嗰度去留言嚟嘅包括呢隻股票咧，其實作為成個大隻股當中嘅一個半導體比較關鍵嘅因素咧大家都知道啦，而家嘅今日ChatGPT 發布咗5.1嘅版本係咪 AI 嘅發展？然之後巴巴亦都推出咗最新嘅
AI 嘅呢個版本啊，即係嗰個 Kelvin 係吧？然之後出嚟咗之後咧，亦都話呢個性能佢嘅測試啊，同即係對比呢個 ChatGPT 咧，差距係越嚟越縮細嘅。啊，所以市場當中咧，我哋知道市場關於呢個 AI 又好，成個上游到下游呢啲依然係成個市場嘅主流啊，即係熱門嘅呢個行業。所以後期我哋繼續追蹤利用呢個技術分析咧，步步為營去幫助大家啊，咁樣去睇咯。因為咁樣嘅話咧，你可以做到就係低位買，高位走，係咪？低位買咗嘅話，你都設定到防守，後邊一旦佢過咗咧就好啦。佢都有隻可能啊，就係升到呢個位置過唔到，碌翻落嚟都有可能㗎，所以我哋一定要一步一步追蹤，好嘛？啊，好啦，呢個係你今日同佢帶嚟嘅呢個巴巴追嘅計劃啊，歡迎大家咧去訂閱同埋 share 俾更加多嘅朋友睇，下次再見，拜拜。